咦，講完執行功能啦，我哋淨係話仲有一個咧叫做社交情緒能力啊，社交情緒能力。咁究竟社交情緒能力有啲乜嘢啊？你估下有啲乜嘢？我試過咧，我平時上堂問我啲學生，喂，社交情緒能力有啲咩啊？有兩個，有咩元素啊？佢話咪有社交能力同埋情緒能力咯，咁樣樣。因為我心諗我都知啦，咁樣樣係啦嗱，咁但係又冇錯嘅，係啦，有社交有情緒，咁究竟入面做啲咩能力啊？咁樣樣，喂，原來咧一啲學者咧提出咧，我哋可以咧將呢個社交情緒喺呢方面嘅學習咧，有5樣嘢要學嘅。頭嗰兩個同自己有關嘅。咩嚟嘅咧？自我覺察，佢知唔知自己呢刻嘅情緒係點啊？佢識唔識得自己？如果即係佢噏唔噏到自己有啲咩事會導致到自己開心，有啲咩唔開心啊？佢察覺到自己嘅情緒嚇。咁你見到有啲小朋友可能麻麻地嘅，你係咪唔開心啊？唔係咁樣，但係你明明見到佢個樣咧嬲到不得了咧咁啊！佢又唔係發脾氣嘅喎，佢真係堅係唔知道自己嘅喎。好啦，咁咧。咁或者有啲咩事導致到佢自己會開心唔開心？佢對自己嘅一啲情緒嘅認識嚇，咁呢個係第一樣嘢，自我覺察。第二個啦就係自我管理啦，就係咩意思咧？自我管理就係管唔管理到自己嘅情緒啦。譬如佢自己唔開心嗰陣時，佢會用啲咩嚟？嗱，我哋大人唔開心，可能我唔開心喎，咁可能我會聽歌啦，或者去食個大餐啦，食個麥當勞大餐啦咁樣樣。咁但係咧小朋友佢唔開心嘅，佢又識唔識用啲方法？調控下自己，令到自己好啲咧，舒服啲咧。譬如佢輸咗場遊戲啦，咁點算咧？佢識唔識望下其他嘢，做下其他嘢咧？嚇，佢識唔識調節自己內心咧？嚇，或者調節自己思想，從而令到自己情緒好啲咧？咁呢個好重要嘅喎。你諗下，佢可能話輸咗，咁有啲小朋友唔識調節嘅，咁繼續喊啦咁樣樣啦。咁但係有啲唔係嘅喎，可能佢話：嘿，唔緊要，我下一鋪一定贏你嘅咁樣樣。咁如果佢識得咁諗嘅，其實都好好嘅咯喎，佢可能就會嗰下咧冇咁心情冇咁差，係啦。咁呢個就係自我管理啦。好啦，頭嗰兩個咧同自己有關嘅，之後嗰兩個咧就係同人哋有關嘅，同他人有關嘅。包括啲乜咧？第一個社交覺察，即係咩意思啊？就係佢識唔識睇人哋眉頭眼額啦。簡單啲嚟講，佢知唔知道？咦，究竟人哋嘅情緒而家人哋開心定唔開心咧？佢有啲咩導致到佢而家咁唔開心咧？佢識唔識得去了解人哋嘅情緒，識唔識睇人哋嘅情緒啦，了解人哋情緒嘅來由啦，等等嚇。另外啦，一個人際技巧啦，咦，佢知道人哋喺度個情緒係點咯？佢可唔可以同人建立一個良好嘅關係咧？嚇。譬如佢見到人哋唔開心，佢知唔知道用啲咩方法可以令到人哋開心翻啊？或者佢會唔會同人去協作啊？嚇，或者咦，我咁樣咁樣樣，人哋會唔開心嘅喎？咁我有啲咩可以令到佢好啲咧？咁樣樣嚇，咁咧就或者令到成件事公平啲咧？咁樣樣，呢個係人際技巧。最嬲尾嗰個啦，就係負責任嘅決定啦。哇！呢個好高層次嘅，即係咩意思咧？就係綜合晒上面嗰啲嘢啊。佢綜合咗呢個自身嘅情況，睇埋人哋嘅情況。佢識唔識得去做一個決定？佢唔識做一啲嘢係令到大家嘅都有得益啊，或者令到大家都嘅權益唔會受損咧咁樣樣嚇。咁所以咧，呢個係負責任嘅決定。咁所以咧，你問我咧嚇呢幾樣嘢咧，小朋友都要學嘅。特別你會見到咧喺遊戲嘅過程裡面咧，原來都幫到佢嘅喎。都唔難理解啊。譬如當佢，譬如好似愛情話開始，喂佢發脾氣喎。佢其實自我管理好啲啦，咁可能好啲啦嚇，佢就會少啲發脾氣行為啦，或者唔肯分享喎，同人爭嘅玩喎，其實佢人際技巧好啲，或者係社交覺察，去睇到咦原來我攞咗人哋啲嘢，人哋會唔開心喎，咁佢咧就會好啲嚇，咁所以咧亦都會少啲問題行為出現嘅嚇。好啦。咁咧，接住落嚟咧，我哋講完咧，咦？究竟有啲咩佢弱啦？佢原來有問題行為咧，有機會係執行功能唔好啦，社交情緒唔好啦。咁於是，我哋咧就可以透過遊戲去幫下佢啦。咁啊，講到遊戲咧，第一件事咧，我又要同你咧，要確保我哋係同頻道喎。你話，咦？你玩嘅遊戲同我玩嘅遊戲同唔同㗎？咁我哋要同頻道先係。明白先可以繼續講落去。可能你話，咦，我玩遊戲可能係玩緊捉迷藏啊、麻鷹捉雞仔嗰啲遊戲啦。咁但係咧，其實咧，原來遊戲嘅定義咧係可以好闊嘅喎。遊戲嘅定義咧，原來可以好多嘅。咁我哋咧大致上咧，心理學家咧有將遊戲咧分咗做4個唔同嘅類型嘅，係啦，包括啲咩咧？第一個
就係嘻嘻哈哈嘅嘻嘻哈哈嘅遊戲。呢個嘻嘻哈哈遊戲咧，可能牽涉到啲體力上面嘅嘢啦，喐嚟喐去啊咁樣樣。譬如係啲乜啊？細個唔係細個係啊，我細個好中意玩嘅。你可能同啲小朋友好中意玩嘅嗰啲 balloon 咧，嗰啲氫氣球嗰啲氣球咧，咁喺度喂掟上去，唔好等佢跌落嚟啊！我哋一齊喺度揈啊揈啊整上去。小朋友好中意玩嘅喎，好興奮嘅喎。咁你話學咗啲乜咧？學到嘢嘅，但係嗰下個動作就不斷喺度揈啊揈啊揈啊咁樣嘅，拋啊拋啊拋，咁已經好開心㗎啦，係咪啊？甚至咧少少嘅枕頭大啲，揾呢個枕頭打下咁樣嘅，其實都可以好開心。係當然要小心啲，我哋唔好教壞佢啦，係啊。咁但係呢啲體力上面嘅嘢呢啲咧一啲嘻嘻哈哈一啲嬉鬧嘅遊戲啦，係其中一種好啦，麻鷹捉雞仔啦，或者即係好多呢啲類型嘅嘢體力上面嘅嘢另外一啲咧係一啲建構遊戲，砌嘢嘅。簡單嚟講，砌嘢嘅。簡單嚟講，砌積木啦但係你話係咪淨係砌積木㗎？唔係㗎，逢係咧我哋建造一啲嘢出嚟，整由冇變到有，一嚿整做一嚿嘢出嚟嗰啲，我哋都叫建構遊戲。所以就算咧，譬如我哋玩黏土啦我哋用啲黏土嚟砌啲唔同嘅嘢啦泥膠啊黏土一砌唔同嘅嘢啦我哋都係叫做建構遊戲嘅。簡單嚟講咧，叫佢砌嘢啦，一啲藝術遊戲、藝術有關嘅嘢啦咁呢啲都可以係一種遊戲嚟嘅喎。咁另外啦，下面嗰個啦，假裝遊戲，我好中意同小朋友玩嘅，呢個就係啦。簡單嚟講，就係扮嘢啦。我哋係啦，扮啲乜嘢咧？可以好多嘅喎。我哋咧一啲假裝遊戲可以係啲乜嘢啊？可以真係進行一啲角色扮演啦有陣小朋友可能係自己同佢自己玩嘅，自己揾啲嘢喺度扮啦咁啊扮下睇下電視，自己扮自己係中年好聲音咁樣啦。咁或者喺度唱歌啦。咁或者我扮自己歌唱比賽，或者扮自己係老師教學生咁樣樣。咁有陣時會牽涉到其他人嘅。甚至唔一定係成個人扮嘅，有陣時可能你拎住啲手偶啦啲puppet 啦，咁你喺度兩個喺度講嘢啊呢啲，咁呢啲咧都可以係一啲假裝遊戲嚟嘅。咁最後尾咧就係一啲有規則嘅遊戲啦，捉棋啦，或者啲你聽指令然後做一啲動作啦咁呢啲咧我哋都可以話係啲有規則嘅遊戲。咁所以咧，你要記住，我哋所謂嘅遊戲咧，唔係淨係講緊要買件玩具翻嚟俾好多錢去玩嗰啲先係遊戲，唔一定嘅。有陣時唔一定要有玩具添嘅，係靠你把口同佢講，靠你把口同佢玩下。甚至咧，你話我同佢話，我哋鬥快喺呢個環境入面噏5樣紅色嘅嘢出嚟，咁呢個都可以係一個遊戲嚟嘅喎咁所以咧，我哋咧遊戲咧唔一定係要好昂貴嘅，我哋其實咧一啲好基本嘅嘢咧，喺屋企都可以做到，甚至咧你可以同佢一齊自己自創一啲嘢出嚟嘅喎。好啦，咁究竟遊戲喺行為矯正方面有冇一啲效益咧？好啦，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就有一啲情況想問下你啦。好啦，嗱，咁咧喺接住落嚟咧，喺想問下你喎，喺進行親子遊戲嗰陣，你有冇遇過類似嘅情況咧？咁我哋今日好開心咧，我哋揾到我哋交大嘅助手啦，同埋同學仔咧嚟去示範一啲活動喎。好啦，以下有3個情景嘅，我哋先睇第一個情景先。好啦，咁咧就我哋有小朋友啦，同埋有媽媽啦咁我哋俾啲掌聲佢哋先，好唔好啊？佢會示範下，你有冇遇過情景一咧睇下會唔會遇到呢個情況？情景一大家見唔見到啊？有冇玩過呢啲棋啊？即係擲色啊，跟住上去啊，又跌翻落嚟啊嗰啲咧，哇！小朋友中唔中意玩㗎？中意，但係咧中意嘅後果就係佢只係中意贏，唔係中意輸，係咪啊？我哋不如睇下呢個情況，你有冇遇過咯喎？好，咁我哋咧今日咧會玩呢個棋盤遊戲啦。咁佢咧都係蛇仔棋嘅一種啦。咁佢行到去某啲位置嘅時候咧，就可以咧按住佢嘅圖案咧，咁就可能上升或者下降翻落去嘅。咁我哋就而家開始啦。咦，我就嚟去到終點咯喎！我擲埋今次應該去到終點啦，囡囡。媽咪，你擲到1啊，你行一步先啦。好啊，咁我行咗1步先。唔得啊，媽咪，你要上返落嚟啊！你要上返落去下面。
但係呢度呢個指示咧冇話俾我哋聽要上落去喎，咁我哋要按規矩玩噶嘛，所以咧今次到你擲色啦。唔制啊！我話你要上翻落去啊！你要上翻落去。咁你擲咗色先，我哋再睇下點。我淨係行2步。好，咁今次又到我擲色咯喎，今次我一定到終點啦啩？咦，我擲到4啊！咁我哋要按規矩行噶喎，1、2、3、4，我去到終點啦，耶！我贏咗啦！我唔玩啦，唔玩啦，次次都係你贏㗎。咁我應該要點做呢？好啊，好唔該晒嚇。有冇遇過呢個情景啊？多唔多見啊？佢就話好斯文啊！我見嗰啲係咁樣反台嗰啲咧咁樣樣啦，係咪啊？喂，咁啊佢要堅持啦，係咪啊？堅持要贏啦嚇。咁媽媽，你覺得就話媽媽做成點啊？你係媽媽，你會唔會咁做啊？跟規矩㗎，一定要咁㗎，一定要咁樣樣㗎。唔跟規矩，就佢就唔就佢。邊個話就佢嘅？邊個話唔就佢嘅？哇！我試過咧，有啲咧就係我試過有啲家長咧，因為講家長講咗咧，梗係唔就佢咯，我要贏㗎嘛！哇！個家長係好好勝嘅，好驚㗎，係咪啊？我成日都問一樣嘢，喂，你唔會將你嘅自尊去贏咗你嘅小朋友？你覺得你自己好叻咩？真點解要咁好勝啊？依下問下自己係啊，我哋控制下自己嘅，應該平時都係太抑壓。好啦，我哋控制下我自己。喂，咁究竟應該點處理咧？我都人在諗，但係正話你會見到咧，小朋友唔服輸啦，係咪啊？甚至咧開始要做乜嘢啊？開始要瞓懶覺啦，佢開始揈開啲嘢啦，咁媽媽你又做咗啲乜嘢嘗試制止佢啊？正話。我想話俾佢聽咧，我哋係要按我哋本身個規矩玩嘅，所以咧我就跟翻原本嘅規矩啦，咁就想令到女女咧都可以遵守翻個規則嘅。係啊，好啦，係咪真係 work 嘅咧？唔係完全唔 work，但係又係咪真係 work 咧？特別係你有冇遇過咧？遇過啲咩咧？就係佢已經發晒脾氣，跟規矩，跟規矩，跟規矩。你好似念緊啲魔咒咁樣樣咧，佢根本聽唔入耳呢種乜跟規矩，跟規矩，佢梗係唔聽你講啦。咁佢要做啲乜咧？我哋等陣再講喎。好啦，第二個個案啦，第二個情況啦，係第二個情況係咩嚟嘅咧？第二個情況係玩黏土。好啦，玩黏土有冇試過玩黏土啊？砌嘢嗰陣時遇過啲咩情況咧？我哋又睇下。好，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會咧用一個黏土啦，想整一架飛機嘅。媽咪，你睇下有黏土，我要整飛機。好啊，你整啊。等我試下先。啊，都唔似飛機㗎。你再試下啦。唔似飛機喎。咁而家咧，不如咧我教你整啦。飛機咧係咁樣嘅，我哋可以先整個飛機嘅身啦，跟住我哋就再攣個飛機嘅翼啦，飛機尾、飛機嘅翼都要整埋出嚟嘅。嗱，咁樣咪係飛機咯，你睇下幾靚，咁咪整到咯。唉，真係好難啊！唉，我唔玩啊，都唔識整。唔玩，唔好玩嘅。咁我應該要點做咧？有冇遇過啊？玩到一半，跟住唔肯玩，但係佢真係好乖。我唔玩啊，佢都會打開個盒擺翻落去。我真係話哇，呢個小朋友真係好有家教啊！佢唔玩咧，仲有好有禮貌咁。好啦，我唔玩咁樣嘅。喂，咁但係有冇遇過啊？哇！我遇過嗰啲係咩啊？唔係我嗰個，係佢有啲係就係我唔玩啦，跟住攣啊咁樣掟落地咁樣樣，會唔會啊做出一啲破壞嘅行為啦？甚至佢會覺得好難，係咪啊？即係其實阿女女覺得啲乜嘢啊？好難係咪啊？整嚟整去都整唔到，跟住媽媽就自己好 high 咁樣，睇幾靚咁樣，我整得好好啊！咁啊，佢都冇理佢，跟住總之我咁又係好滿足自己，陶醉於自己嘅世界係咪啊？你仲做咗啲咩啊？定係就係咁啦？就係咁樣樣啦。好，喂，咁啊又會唔會？你應該點做咧？如果佢放棄嗰陣時，喂，其實有陣時放棄，佢覺得好難唔玩，咁大人都會㗎，係咪啊？
但係你好難咁咪做過第二樣嘢咯？定係你阿爸作為阿爸阿媽唔得，我哋要堅持，我哋要繼續咁樣樣係啦。咁但係可能你又會咁樣樣嘅喎。咁我哋咧又諗下點樣樣啦。